OK，其實咧，打招呼先，打招呼先。咦，真係坐滿喎！記得當年我喺呢度都開過演唱會，個情況一模一樣。Hello， 大家都25歲啦嘛？大家都25歲咧，一定係聽過我好多歌，係咪啊？其實呢啲歌咧，早期嗰陣時咧，好多歌都係阿井 Sir 同我一齊喺度捱更抵夜，一齊拼搏出嚟。記得有一次咧，我喺台灣係趕飛機翻嚟，朝頭早翻到嚟嗰陣係中午嘅2點鐘，我直入寶麗金，跟住咧，我係第一張唱片咧，就係阿井 Sir 同我一齊喺度捱更抵夜。我第一日係錄咗8隻歌，做咩話係應該嘅喎？我哋嗰陣時冇電腦啊，冇話去噴磚啊，或者去 edit 嘅冇㗎，一錯咗由頭再唱過。不過最辛苦嘅都係阿鄭 Sir，因為佢喺出邊咧飛紙仔，我隻歌你知我都係大概都係錄一陣啦嚇，唔知幾時有時可能2次或者3次或者唔會超過1粒鐘嘅。因為歌唱完之後，阿鄭 Sir 咧就喺出面寫下隻歌，再寫下隻歌，咁你就寫啲歌詞咧。就等我有時喺度等佢，終於嗰日咧係唱到朝頭早6點幾啊，真係6點半啊，成個都謝晒。咁有一隻歌，呢隻歌咧係當其時本來應該係唱高頻度，但係因為冇晒聲，我覺得我哋係咪仲錄㗎？錄得幾多啊？錄咯，今日你錄到8隻咁係最好啦，我哋聽日臨間唔使估啦。哦，好啦，盡力。於是乎，我哋就繼續錄呢隻歌，然後呢隻歌咧竟然成為一隻我其中嘅金曲。今日喺度冇準備㗎，我清唱俾你好嘛？你哋有冇聽過唱一首老歌呢隻歌啊？有聽過啊 ？Benny 有聽過？真係，哇！你有香港文化啊，真係，呢啲古董嚟嘅，但係好嘢嚟。你不如 D 我，呢個 D 曲。